即係我係小童軍噶嘛，我喺入邊當中我係負責隊長嗰個職位，咁我可以點樣嚟帶領我啲隊員，即係做一啲嘢定係事咧？好好啊！呢個問題，我都曾經係一個小隊長嚟嘅。我覺得領導咧唔係代表你去叫人去做嘢，領導係代表你知唔知道每一個你團隊嘅人叻啲乜嘢，同佢適合啲乜嘢。第二，你就會了解下你其實有乜嘢技能，有啲乜嘢係你可以我哋叫 lead 你生學習。例如你係有一啲隊員，佢覺得自己叻煮嘢食啦個例子，但係佢好想去令到自己煮嘢食咧。咁你嘅功用咧就係去一係揾人教佢啦，去揾資源俾佢啦，同埋鼓勵佢。咁呢個就係你一個小隊長嘅功能啦。咁喺女童軍裏面仲有第三樣嘢啦，小隊長係領袖同埋隊員之間嘅橋梁啦。即係你因為你同啲隊員係同年紀噶嘛，你其實會係佢哋一個信任嘅隊長。如果啲隊員唔夠膽話俾老師同領袖聽下啲佢嘅意見咧，其實你係應該做嗰個行出去話，老師領袖，我覺得我哋而家做緊嗰啲集會好悶喎。我哋可唔可以改第啲嘢啊？我哋其實係唔中意截止嘅，我哋可唔可以出去做實驗啊？例如係咪？係啦，即係呢個就係你去話俾你嘅做一個小隊長嘅。